今次呢條路咧就由北角百福道揸上去寶馬山嘅一個行程啦。次次揸呢條路咧，我都覺得自己好似拓海咁樣㗎。咁啊，其實寶馬山咧就一直以嚟都係好多港島區學車嘅人咧，即係如果係 C 中嘅話咧，就好中意去呢個地方㗎。咁佢哋通常咧就匿埋響樹仁大學入少少個位咧，就練泊車啊、三手掉頭啊咁樣嘅。咁啊，成日都爭崩頭㗎啦。咁我咧就響鴨脷洲嗰度考嘅，咁啊唔係好受呢個影響。而講開教車，我咧之前都有一直投考緊政府嘅教車師傅牌照㗎，但係因為佢嘅人數實在太多啦，我次次考咧連個 number 都係勁厚嘅，都係冇機會考㗎。所以去到呢個地方見到咁多年青嘅教車師傅，實在令我好妒忌、好恨啊！希望我都有機會快啲中啦，真係難中過六合彩㗎。下次有機會我又拍一條片關於行寶馬山嘅片同大家分享啦。今次嚟到呢度先，下次再見，拜。